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師媽媽嘅直播啦。我希望大家都聽到我講嘢啦，係咪啊？如果你願意嘅話咧，請你分享下，同我講個 hi 啊，同埋話俾我聽你喺邊一度收睇呢一個嘅直播啦。咁我亦都歡迎事後會聽翻呢個直播嘅朋友啦。咁就而家呢個係香港時間嘅8點，咁係我哋溫哥華時間咧星期五嘅。即係晏晝5點嘅嚇，香港就星期六嘅早上啦。咁啊，希望咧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健康嘅題目啦。咁啊，如果你第一次嚟嘅，好歡迎你。咁我係每一個月咧有2次直播嘅。咁第2個禮拜五咧就係講一啲0至3嘅營養嘅題目啦。去到月底咧就係講一啲健康嘅題目㗎。咁啊，如果你有啲咩題目想聽嘅話咧，都歡迎你留言話我知啊嚇。咁我呢個直播咧就會。如果有朋友係想我加翻字幕嘅話咧，咁啊都話翻俾我聽，因為我都要另外揾人哋去做，同埋事後嘅後期製作嚟嘅。咁但係我要有人話俾我聽佢想聽，咁我就會加翻嗰啲嘅中文字幕啦嚇。咁同埋我會加翻一啲嘅 time stamps 啦。咁如果咧你想去翻邊個位去聽翻某一段嘅，譬如嗰隻食物，我今日講唔同嘅食物，咁你就可以直接去嗰個位嘅。OK，咁咧就多謝大家收睇先。Hello，係好開心見到大家。好，咁啦，就如果大家未訂閱嘅，都請大家訂閱啦嚇。咁啊，同埋支持營養師媽媽嘅 Patreon 啦，如果可以嘅話。OK，好。咁咧，我就講下啦。其實咧，呢一集咧都可以叫係第2集嚟噶啦，下集啦。上一集咧我就講過點樣可以快速降膽固醇啦，分享下我用燕麥降膽固醇嗰個經驗啦。咁其實降膽固醇咧係好重要嘅一個題目嚟嘅。咁好多人咧其實都有膽固醇高，但係咧自己又未必知嘅。咁就其實有。即係唔少嘅統計咧，都有好多喺好多國家咧，其實嗰個高膽固醇率咧，可能去到4成甚至5成嘅。咁通常咧就特別咧，即係如果你話小朋友啊，其實都有陣時，如果佢由細到大食嘢唔係好健康啊，都有機會有膽固醇高嘅。即係如果膽固醇高咧，由細到大咧，即係佢即係慢慢會即係積聚喺嗰個血管嘅內壁咧，咁就會即係製造呢個血管塞塞啊，增加心血管病嘅機會啊，中風啊咁咯嚇。咁我自己咧就都特別好重視細路仔由細到大咧都要有一個好嘅飲食嘅習慣嘅嚇。如果唔係由細到大咧，佢已經有膽固醇高，其實佢即係會增加好多心血管病，即係早年輕化嗰個機會啦。係好。咁咧，我就呢個咧，亦都係膽固醇高咧，亦都係好容易控制嘅。喺我角度嚟講，好多人咧，只要改變咗個飲食咧，多少都會降到個膽固醇嘅。咁我就會好鼓勵咧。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咧，如果你膽固醇高嘅，你屋企人膽固醇高嘅，咁啊盡量試下。咁如果你醫生話俾你聽你要食藥嘅，咁當然你一定要聽醫生話㗎啦。不過咧，你都不妨試下呢個降膽固醇嘅方式啦。我今日講嗰啲方式咧，其實你都要考慮埋你自己本身有冇其他嘅慢性病啦，譬如可能有冇血糖高啊，或者有即係其他嘅問題啦。咁所以咧我係做一個教育嘅一個角色。咁其實個人化嘅意見咧，你要問你嘅醫生同埋營養師啦。好，咁我今日咧就唔會多講燕麥，我特別係講明係唔講燕麥嘅。不過咧，想講下點解即係燕麥咧同我嚟緊介紹嗰10種嘅膽固醇降膽固醇嘅食物咧，其實有咩分別？因為咧燕麥咧，其實咧佢好清晰咧，就係講到俾大家聽係食幾多份量就係會降到膽固醇大概幾多個 percent。咁其實一般都有10%嘅。如果你係跟到嗰個方法嘅話，咁但係咧，其實降膽固醇嘅食物係好多嘅。咁有啲朋友咧就會唔中意食燕麥片啦，係唔緊要嘅嚇，唔係一定要食佢嘅。咁
但係咧大家要預咗你用其他嗰啲嘅降膽固醇嘅食物去降膽固醇嘅時候咧，你要預咗咧唔好單靠一隻就會有好明顯嘅效果。OK，咁因為咧即係譬如舉個例啦，好似話譬如即係果仁咁樣樣，咁佢可能係即係食大概2安士啊，即係咁其實研究係話可以減5% 你嘅膽固醇。即係如果你單靠一樣咧，其實會難啲有好顯著嘅效果。所以我今日介紹呢個咧，就係俾一啲唔係咁中意食燕麥片嘅朋友，或者食唔到咁多，或者你食完燕麥片覺得唔係好舒服喎，有啲人話肚脹，係嘅。咁你其實咧就可以用我今日講呢個方法啦。所以咧，我特別咧介紹完嗰10種嘅食物之後咧，我亦都會係編咗一個1日降膽固醇嘅餐單，咁啊大家記得留到最後啦，咁嗰度會有個餐單同大家分享嘅。好，第一個食物咁咧就係蘋果，有啲咩生果咧係可以降膽固醇咧？蘋果係其中一種，都有唔少研究係講係有效嘅。咁因為咧其實蘋果咧裏邊咧嘅水溶嘅纖維咧就叫果膠 ，OK，pectin，OK，果膠咧其實係有降膽固醇嘅作用㗎。咁所以蘋果咧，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可以即係多啲食啦嚇。咁可以每日一個嚇，一日一蘋果，醫生遠離我，即係多少有啲嘅即係佢嘅啱嘅地方嘅嚇。咁不過就最好唔好去皮啦嚇，即係洗乾淨佢就食埋皮啦嚇。另外一種嘅生果嗱，研究咧就係話一啲嘅莓類嚇，咁包括士多啤梨啊、黑莓啊、藍莓啊，咁呢啲咧都降膽固醇都幾好嘅嚇。咁另外咧就係提子啦嚇，咁提子咧其實又係啦，就唔好搣皮食啦嚇。咁我都識有啲唔少嘅人係搣皮食提子嘅，但係咧其實提子嘅好多有效嘅物質咧，好多時候喺個皮層嗰度㗎。咁你掹咗嘅時候咧，就冇咗嗰種嘅好處啦。咁你話生果咁究竟可以食幾多咧？其實咧每日係講緊2份至3份啦，都叫做係一個合理嘅份量嚟嘅。咁我就之前有影片就講過㗎啦，係咪我哋唔應該即係食太多生果咧？咁除非你本身已經係有即係好多嘅，即係如果你係本身係圓形咁樣個生果食咧，其實你每日可以食2至3份。咁一份咧係講緊，譬如一個拳頭大細嘅橙啊、蘋果啊、梨啊咁樣就叫一份啦。呢啲莓嘅一粒粒嘅，其實大概係半個杯啦嚇。半杯嘅標準量杯嘅生果啦嚇，咁咧或者大嘅生果就香蕉嘅咁半條啦。咁我哋講緊咧嗰個份量咧就每日係2至3份嘅。咁其實大家需要留意果糖咧嗰啲，其實係要小心嗰啲嚟自啲飲品啊，或者係一啲即係都係加咗好多糖嘅食物咯，就唔係話即係圓形嘅生果，因為圓形嘅生果其實佢嗰個果糖都係有限嘅啫嚇。咁呢2個即係生果咧，咁大家夾埋蘋果咧，咁就可以係即係每日食2至3份啦。好，第3樣嘢就係牛油果啦。嗱，牛油果咧係好有營養嘅嚇。咁因為咧佢裏邊咧有一種叫做單元不飽和脂肪嚇，咁咧就係對膽固醇嘅控制係非常之有幫助嘅。本身咧牛油果咧係高脂嘅嚇，咁呢個係絕對啦。而佢嘅好處咧，亦都係嚟自佢因為佢嗰啲脂肪就係單元不飽和脂肪。咁所以咧牛油果咧，如果你本身體重係比較偏重嘅話咧，其實你即係唔好食太多啦嚇。我哋講一個即係中型嘅牛油果，其實佢嗰個熱量都差唔多去到即係200卡路里嘅，咁嗰度講緊差唔多一碗飯嘅熱量嘅。咁所以可想而知咧，即係呢個牛油果嘅份量咧，我咧就會 keep 住咧，就大概係可以食1/4個至半個度啦。咁我呢個咧我就會當係2至3份以外嘅一個份量嚟嘅嚇。咁牛油果大家係可以食嘅，可以用嚟
整一啲牛油果醬啦，用嚟搽麵包啊，取代咗你嘅牛油，其實係幾好㗎嚇。咁下一個啦，嗱咁講開牛油果咧，咁咧就當然就提埋牛油果油啦。牛油果油咧都係我其中一種好喜歡嘅油嚟嘅，因為咧佢就係因為牛油果係頭先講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啦，佢裏邊呢一種嘅脂肪咧係幫助控制嗰個嘅膽固醇啦，咁而且佢有好高嘅煙點啦，所以咧其實你用嚟好高溫煮食咧，其實佢會變質啊，即係產生有害物質咧，嗰個機會都會少一啲嘅，會低啲嘅。咁所以牛油果油係好嘅。橄欖油咧都係好嘅。咁啊即係平時大家食沙律啊，咁啊多啲放一啲橄欖油。咁當然不過橄欖油咧其實都有一啲係話可以煮食嘅，但係咧就其實可以煮食嘅橄欖油已經係精製咗㗎啦，即係佢係加工咗㗎。咁佢即係佢做到可以煮食，因為佢有種市場嘛，大家中意橄欖油，但係佢未必係攞到好多佢裏邊嘅抗氧化嘅營養咯。不過俾兩個油嘅選擇俾大家，咁咧就係如果你食沙律嘅，咁就可以加橄欖油啦。煮食嘅咁可以加牛油果油啦。咁如果你本身係瘦，但係又同時有膽固醇高嘅，咁其實你平時煮餸啊，落多少少呢啲健康油係冇問題嘅嚇。咁但係如果你已經係即係要控制熱量啦，要控制體重啦，咁我就建議啦，其實每餐嗰個油份嗰個使用率咧，其實大概即係1至2茶羹到啦。咁你話點計啊？譬如你一家2口，即係4口啦，一家4口啦，你2個人唔係4個人，咁每人兩茶羹嘅話咧，就8茶羹，其實嗰度係大概係即係2羹接近3湯羹嘅油，係煮一個4個人嘅一餐飯咯。OK，明唔明啊？即係兩茶，每人每餐2茶羹。咁我頭先用例子係4個人，咁咪8茶羹咯。8茶羹其實係等於接近3湯羹嘅嚇，一湯羹有3茶羹啦。OK，唔好意思，我啲營養師啲計數即刻計俾大家睇。OK，好，咁咧就其實用油咧，就如果係健康嘅油，咁其實都唔使太緊張嘅。係如果你普通煎炒嘢係啦。好嗱，講下有啲咩菜可以降膽固醇嘅。咁同樣地啦，其實菜咧係會有水溶性纖維嘅。咁葉菜咧嗰個水溶性纖維咧就冇一啲瓜果類咧嗰啲咁高，但係都係有嘅，都係對大家降膽固醇係好嘅。咁但係特別高嘅咧就係特別高水溶性纖維嘅咧就紅蘿蔔啦、矮瓜啦。番茄啦、秋葵啦嚇，咁呢啲咧其實都大家可以多啲食嘅嚇，係咁啊。但係整體咧，其實所有蔬菜咧都對大家嘅膽固醇會係好嘅。咁我會建議你作為一個成年人啦，其實應該最好咧就係每日食到6至8兩菜咯，即係半斤菜一日，係啦。咁即係大概4兩菜到啦嚇，所有唔同嘅菜夾埋喎嚇，咁即係4兩菜大概係幾多咧？即係如果你一個碗嘅話咧，其實大概係即係大半碗啦，睇下係咩菜，大半碗至1碗咯。即係每餐最好有1碗嘅菜咯嚇。咁菜基本上咧就對大部分人嚟講咧食多咧就係冇壞嘅嚇，除非有特別嘅病況，所以咧就食多啲菜，亦都係飽感會好啲，亦都有纖維啦嚇。好，咁啊，下一個咧，想推介俾大家咧，就係呢個豆類之中咧有一種嘅豆，就係青豆，係對膽固醇亦都係好好嘅。咁其實又係啦，即係唔同嘅豆咧都係好好嘅。不過青豆咧係特別一種好高蛋白質嘅豆嚟嘅嚇。咁其實除咗水溶性纖維之外咧，有一啲我哋叫做植物蛋白質咧，其實你用嚟取代你平時食開嘅動物性嘅蛋白質咧，都會係有降膽固醇嘅效果嘅。咁所以咧，大家平時其實青豆咧好容易買到，你去雪藏嗰啲雪藏青豆，其實好容易成包都係青豆嚟。你平時咧煮
煮個麵啊，咁咪放啲青豆入去咁樣咯嚇。咁呢個咧就即係好嘅對膽固醇。OK，另外一種嘅豆咧就係腰豆嚇，咁又係啦，因為佢又有植物膽固醇、植物蛋白質同埋有呢個水溶性纖維嚇。咁好似腰豆啦，之前我介紹鷹嘴豆啦，所有豆都係好嘅，對大家膽固醇好。咁其實即係呢啲豆點樣食咧？其實可以譬如你有種嘅，如果你會煲開糖水啦，譬如渣雜係一種好健康嘅糖水嚟嘅。如果你唔用咁多椰汁嘅話，用少啲啦嚇，你可以用奶去取代，用低脂奶啦取代啲椰汁啦嚇。咁因為係一個好多唔同嘅豆嘅一種嘅即係糖水啦嚇。咁你可以用嚟整下沙律啦，咁紅腰豆沙律啦嚇。咁我之前介紹鷹嘴豆，你可以整下啲焗鷹嘴豆啦，作為一個小食啦嚇。咁唔同嘅豆類都係好嘅，不過即係豆類咧，其實我哋目前咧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咧，你越用呢啲豆去取代你平時嘅肉類咧，你個效果就會越好嘅嚇。即係你平時食開嗰餐食豬扒食幾件咁樣，你睇下你可唔可以平時煮啲餸落少少腰豆咁嚟減少少肉嘅份量咯。咁嗰個咧就真係好咁就好會可以降到膽固醇㗎啦。即係呢個取代啊，即係用呢啲植物蛋白質去取代啲肉類嘅蛋白質。OK，嗱另外一個咧就係頭先已經講到啦。其實咧，如果你平時日常嘅肉類咧，你係可以用一啲植物蛋白質去取代咧。咁就會幫到即係你嘅膽固醇。點解肉類我好似即係唔鼓勵？即係其實我係比較推廣植物性飲食。咁你未必要去到食全素，但係咧，如果你嘅飲食咧係好多啲豆腐啊、豆類嘅話咧，食少啲肉類咧，係絕對係預防同埋控制膽固醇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肉類咧，如果你食好多肉類啦，其實佢裏邊嗰啲飽和脂肪咧，都一定會喺肉類嗰度，你會攝取唔少㗎。咁你可能都食比較，就算你食好瘦嘅肉啦，雞你去皮啦，咁你即係淨係食瘦肉，但係如果你個量多咧，咁都一樣係飽和脂肪嗰度會攝取過多，就會令你升高膽固醇。所以就話點解你如果減少啲肉類，用呢啲豆腐類咧，係去取代就最好啦。咁最好咧就即係可以有一味豆腐餸啦，每一餐嚇，或者你亦都可以係飲豆漿嘅。咁如果你話脫脂奶同埋，譬如你話豆漿邊一樣嘢可以降膽固醇多啲咧？咁一定係豆漿嘅嚇，無糖豆漿，因為豆腐本身嗰種裏邊有啲即係嗰啲嘅物質啦嚇，類黃酮啦，其實佢都可以咧係降膽固醇嘅。咁牛奶就冇嘅嚇，牛奶係你脫脂奶佢對你膽固醇冇乜影響嘅，但係未必可以好幫到你降咯嚇。另外咧就係果仁啦，果仁咧又係降膽固醇嘅嗱，不過咧果仁咧其實要食幾多個份量咧？頭先講啦，其實咧大概每日咧你係講緊即係一安士啦，1安士至2安士，即係30克至60克到啦嚇。咁其實大概幾多咧？即係一個手掌心到，最多2個手掌心嚇嘅果仁咧，係可以有助降膽固醇嘅嚇。咁佢降膽固醇嘅幅度咧，咁都可以去到5%嘅，即係如果你靠佢嘅話，即係但係當然啦，因為果仁裏邊佢會有纖維啦，佢又有植物蛋白質啦嚇。咁所以大家可以揀下杏仁啊、花生啊、沙開心果咁嗰啲，全部都係唔同嘅果仁類，大家可以揀嘅。咁當然無鹽就最好啦嚇，無鹽焗嘅果仁嚇。咁果仁當然係熱量比較高㗎，
其實咧嗱，我講呢一啲咧，所有嘅食物咧，你要好多嘢夾埋咁樣樣嚇，你未必能夠。如果你唔好諗住話我要降膽固醇，我食好多果仁咧，其實你會有機會個反效果就係可能攝取過多熱量咯嚇。所以我今日講嘅降膽固醇餐單咧，係同用燕麥降膽固醇係唔同，就係、是、你要夾埋好多嘢一齊食㗎。OK。好，最後啦，就係咧種子類啦，咁咧推介俾大家咧可以試下亞麻籽啦嚇。嗱，亞麻籽係 flaxseed 啊，咁咧就裏邊咧就會有一啲叫做植物固醇啊嚇 plant sterol 嚇，咁當然亦都有纖維啦。咁植物固醇咧係可以降膽固醇嘅嚇。其實你而家去超市咧，其實好多食物有陣時都加咗植物固醇嘅。咁譬如有啲嘅植物牛油啦嚇，譬如有一啲嘅橙汁啦，香港出品有隻嘅豆奶啦，咁都加咗植物固醇啦，咁樣樣嚇。咁不過我自己就當然永遠都推廣最天然嘅，咁唔係話嗰啲唔得嘅，其實嗰啲咧好多都係啲食品公司可能佢真係會做咗 research 啊，要加幾多啊咁樣樣嚇。不過我自己覺得我接受，我就覺得即係食植物牛油去降膽固醇，我自己就唔係咁適合咯，對我嚟講，我覺得嚇。OK，咁就但係咧亞麻籽咧，大家食嘅時候咧就記得即係當然要磨碎佢啦嚇。咁其實唔係話需要落好多嘅啫。其實我覺得大家種子類啦，其實講緊半茶羹啊、一茶羹啊咁樣樣嘅亞麻籽咧，其實都好夠啦。平時咧係可以放落你啲飲品啦。亦都可以放入一啲嘅麥片啦嚇，咁呢啲咧都會對大家嘅膽固醇係有啲幫助嘅。OK，咁亞麻籽其實佢唔單止係可以即係有啲降膽固醇效果，佢亦都降血脂都有幫助嘅嚇，即係三酸甘油酯。咁我見到好多朋友有啲問題啦，咁嗱我咧都介紹咗呢10種嘅食物，大家可以多啲食。咁但係咧，我就分享下呢個日日嘅餐單先。OK，咁咧就我睇下先啦。OK，share。好。OK，睇下先。咁嘅嘢，OK，等我再開翻先。OK，我終於開到啦。咁大家睇唔睇到咧？OK，咁嗱，我頭先咧介紹俾大家咧，就呢個係將所有食物咧就係融入去嘅。咁呢度咧係一個一日嘅餐單嚟㗎嚇。咁大家睇到咧就早餐咧。大家譬如可以食一個牛油果炒蛋麥包多士啦，咁就唔用牛油啦嚇。蛋我之前講過，其實膽固醇高咧，其實少少蛋其實無傷大雅嘅嚇。可以飲無糖豆漿啦，咁咧你可以搞少少磨碎咗嘅亞麻籽入去啦，半茶羹啦。我可以朝頭早食個橙啦嚇，或者你將呢個橙等落 lunch 食都得嘅。咁lunch 咧整一個濃湯嘅意粉，咁咧咁就番茄濃湯意粉啦。頭先講番茄會有水溶性纖維啦，紅腰豆亦都係可以降膽固醇啦。咁咧都特別鼓勵大家咧，可以如果係食一啲穀類咧，就係揀全穀嘅嚇。全穀咧亦都係研究上咧係話降膽固醇咧可以好過食全精製嘅咯，即係與其食普通意粉啦，可以食全穀。咁肉嗰度咧，你可以用肉啦，或者我呢度咧用咗豆乾啦，咁之後咧就加紅腰豆咧，雜菜粒嗰度會有青豆啦嚇，或者你索性就可以加就咁青豆都得嚇。大家知道我講
雜菜粒啊，雜菜即係嗰啲紅蘿蔔粒啊、粟米粒啊，咁嗰度咧其實有一個 mix of 唔同嘅嘢啦。下午茶咁啊食果仁30克，咁大概一個手掌心到啦，咁啊食蘋果一個啦。咁去到晚餐啦，咁我哋咧就食三文魚嗱，咁樣我特別咧呢個係魚咧，其實用嚟取代翻牛肉啊或者豬肉啊，咁其實都會對膽固醇係好啲嘅嚇。咁另外嗰味肉嘅餸咧，咁我又整一個肉碎嘅豆腐啦。咁我特別講明100克啦，咁其實即係個份量都要有啦。咁米飯嗰度咧又係揀翻一啲全谷米啦嚇，咁咧就對降膽固醇有幫助嘅。咁去到最尾啦，咁咧就去到最尾啦，咁咧呢個雜果就即係飯後可以食啦。咁啊呢啲所有嘅嘢咧，即係總共咧大概半杯就夠㗎啦嚇。咁呢個生果呢個餐單個份量咧，其實生果係的確係比較多少少嘅，一份兩份三份嚇。咁未計牛油果，不過我就覺得如果你係整體咧，你平時食嘅澱粉質唔係好多啊，咁其實對血脂影響應該有限嘅啫。咁因為呢個大家睇到咧，其實谷類咧，我意粉嗰啲份量，即係大家唔好食太多啦。咁譬如呢個米飯啊，其實都係講緊半碗咯嚇。咁份量嗰度咧，要按翻你自己個人需要啦嚇。咁另外咧，我特別講到咧，就用牛油果油烹調嘅，每人每餐份量大概係1至2茶羹度。OK， 咁呢個就講咗咁多，等我睇下先。OK， 好。OK，咁我就翻嚟。咁大家清唔清楚咧？唔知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我嘅咧嚇？咁我就將介紹咗10種嘅食物，咁之後咧就加翻咗嗰個即係有10種嘅食物之後就有個餐單嚇。咁多謝大家嘅即係 Super Chat 喎，哇 OK， 多謝晒大家嚇。咁我睇下大家有咩問題先。歡迎墨西哥嘅朋友、溫哥華嘅朋友、係香港嘅朋友。好，咁咧就有第一個問題啦。OK， OK。咁啊有朋友咧咁就即係膽固醇有啲高啦，咁就而家食燕麥奇亞籽、果仁脆脆嚇，咁就芝麻粉、黑豆核桃粉。OK，呢個係早餐嘅食物嚟嘅，係咪？食咗2個月啊，體型清減下，恭喜你嚇！咁希望你成功啊嚇！咁就其實咧，你除咗個早餐之外咧，你考慮下你平時午餐同晚餐咧，其實可以食多少少豆腐嘅餸啊，同埋生果嗰度就加翻啲啦嚇，蘋果啊咁樣嚇。你因為你全日咧，其實咧你都食唔同嘅食物，都有機會刺激個身體有膽固醇高㗎嚇。咁所以咧，最好都睇埋唔同嘅餐數咯。多謝你嘅分享。長形淺色或者唔係，我講嗰啲青豆咧係 peas，OK， 即係一粒粒綠豆嗰啲即係一粒粒嘅嚇，咁就長形嗰啲叫豆角，OK。咁當然嗰啲其實都係有水溶性纖維嘅，都降到嘅嚇。咁只不過咧 peas 咧近年嚟咧其實就好其實大家越嚟越多人食嘅，因為咧佢係膽固醇嗰啲蛋白質係特別高嘅嚇。OK， 係邊個英文咧嚇？係咪講 peas 啊？OK，嗱，青蘋果同紅蘋果對降膽固醇有冇咩分別咧？其實就冇大嘅分別嚇，因為其實佢嗰個顏色咧，其實都係講緊佢有唔同嘅抗氧化物質啦，咁所以有唔同嘅顏色啦。其實佢降膽固醇咧，最主要係佢個果膠嚇 pectin 咁樣嘅效用嚟嘅。咁咩顏色其實應冇乜太大分別。chickpea milk 係咪 OK？即係鷹嘴豆奶。呢個產品咧就唔係好多人有飲。不過咧chickpea 即係你要睇下佢裏邊有冇纖維咯
嚇，因為咧佢用嗰隻豆咧嚟做咗嗰杯飲品咧，有陣時佢會隔咗渣啊，或者好多嘢咧就冇咗嗰種水溶性纖維喺度嘅。雖然講明水溶性纖維應該溶咗入嗰杯飲品嗰度會多少有嘅，但係你咧 check 下個 label，check 下個 label 嗰度咧就有冇即係纖維個含量咯嚇。你提起呢個你提起鷹嘴豆奶咧，咁就都順便帶一提啦。譬如坊間都有燕麥奶嘅，燕麥奶咧其實裏邊咧都有機會有水溶性嘅纖維，咁就可以降膽固醇嘅。咁都係嗰句，即係要睇下個標籤上邊咧有冇即係即係纖維咯嚇。好。奇亞籽都可以降膽固醇嘅，咁啊奇亞籽咧係即係都係我最尾嗰類就種子類咧，咁就奇亞籽會可以降到。不過咧奇亞籽啊同埋亞麻籽咧，其實佢對你嗰個三酸甘油酯嗰個效果會更加好嘅嚇，因為咧奇亞籽同埋亞麻籽咧本身係有奧米加3脂肪酸係可以降血脂嘅嚇，即係 triglycerides。咁佢對膽固醇都有幫助嘅嚇，但係我哋今日主要係講降膽固醇。咁同埋亞麻籽同埋奇亞籽咧一個大分別咧就係亞麻籽咧佢會有呢個植物固醇咯嚇，咁就會多過奇亞籽嘅嚇。小麥杯芽咧，其實嗰個效果我就覺得有限嘅，因為咧其實大家有冇睇過最近嗰個米嗰個？如果你係睇一個谷粒嗰個構造咧，其實杯芽已經去到入邊㗎啦。其實佢裏邊咧纖維咧真係好少量嘅嚇，唔係話佢冇營養嘅嘢，咁但係降膽固醇嘅效用咧就一般啦，就應該冇大幫助。鷹嘴豆奶可唔可以日日飲？咁就睇翻你睇翻嗰個佢有冇加糖啦嚇。咁我就會覺得你好睇呢啲咧，好睇翻嗰個食品製造商嗰個配方嘅。如果你諗住日日飲咧，你最好咧就當佢係一杯奶咁樣去飲，即係佢係奶類嘅取代品。咁你就要 check 下佢，譬如有冇加咗鈣啦，鈣之餘佢如果同時有加維他命 D， 你嗰杯奶就嗰杯鷹嘴豆飲品咧就特別好吸收啦啲鈣。另外你要睇下佢有冇有冇另外加好多糖咯嚇。但係鷹嘴豆當然健康啦嚇，咁就如果佢有埋纖維嘅，我估佢都多少會有一啲嘅，咁就會就可以飲噶嚇。咁不過我會覺得你即係起碼嗰個纖維可能個份量要去到即係一杯，起碼可能要去到1克到嘅水溶性纖維啊，其實可能個先會有一啲比較明顯嘅效果咯嚇。食發芽米對降膽固醇有冇幫助？嗱，發芽米咧本身已經係我哋講係用全穀米咧去發芽嘅嚇。所以咧全穀米咧其實一般嚟講，或者任何全穀類咧喺研究角度嚟講咧，食得多全穀類嘅人咧，佢哋有膽固醇嘅機會咧係低啲嘅。我嘅意思即係話你係本身佢係唔食白米食全穀米嘅人，佢嘅膽固醇一般會靚啲嘅嚇。咁所以我會覺得佢未必會好大幫助對降膽固醇，但係佢係可以係一個低膽固醇飲食嘅一部分咯。你唔中意食peas 嘅話，唔係一定要食咧，可以食其他嗰啲豆咯，白豆啊、紅腰豆啊，即係任何嘅豆都可以嘅嚇。可唔可以用杏仁奶咧係代替豆漿？嗱，杏仁奶同豆漿咧嘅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其實杏仁奶係蛋白質好低嘅，OK，咁豆漿咧蛋白質會高一啲嘅。其實好多呢啲植物奶咧本身本身嗰個蛋白質係個 protein 唔係好高嘅啫嚇。咁如果你係睇翻你嗰個係有咩營養需要啦，咁如果你
蛋白質攝取好夠，咁其實本身嗰杯杏仁奶係又加咗鈣嘅，咁我覺得都可以嘅。但係如果你係譬如俾小朋友食嘅，俾小朋友飲嘅，或者你本身想補充多啲蛋白質嘅，咁我就會覺得無糖豆漿係好啲嘅選擇咯，係啦。哦，杏仁，所以杏仁飲品咧，其實降膽固醇咧係冇乜效嘅嚇。咁豆漿有效啲。亞麻籽係 flaxseed 嚇，flaxseed。OK， 我點解亞麻籽要磨碎食？因為你唔磨碎嘅話，佢就會就咁排出嚟嘅啫。你真係攝取唔到裏邊嗰啲營養㗎。講多少少有關植物有對膽固醇，講多少少我植物牛油對膽固醇嘅好處同埋壞處。OK，植物牛油咧，其實我覺得植物牛油其實真係唔係一啲好即係天然嘅嘢啦。咁首先植物牛油係即係植物油整出嚟嘅啫嘛，咁其實即係都本身係即係唔係天然嘅嘢啦。咁其實當然你話而家科技咁進步，佢可以再加好多同啲植物固醇嗰啲整一啲健康，即係可以幫你降膽固醇嘅植物牛油咯。其實好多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啲植物油都其實本身有熱量噶嘛。咁其實好多嘢可以搽麵包，唔係一定要用植物牛油咯。你可以我之前介紹過花生醬啊，或者你甚至係即係好多果仁醬啊。頭先我講你可以用牛油果去做一啲牛油果醬啊，咁都係可以用嚟搽麵包咯。植物牛油咧，我覺得佢嗰個營養價值比較低啲咯，因為佢植物牛油植物油做嘅啫嘛，佢冇乜太多維他命礦物質嘅啫，係就係咁。好 OK，咁咧話我哋講埋呢一度啦嚇。食物降膽固醇嘅理論係啲乜嘢啊？咁基本上最簡單最明確嘅咧，其實最容易講嘅就係水溶性纖維啦。水溶性纖維咧，基本上你嘅食物裏邊有啦，佢去到你嗰個腸嗰度咧，咁其實咧你嗰啲膽汁咧，其實有啲叫做bile salt 用嚟幫你消化啲脂肪㗎嘛，佢用嚟打散脂肪嘅膽汁酸，裏邊有啲膽固醇嘅。咁你食咗一樣水溶性纖維嘅，你要同啲膽汁酸黐埋一齊，OK，咁佢就幫你排走啦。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咧，嗰啲膽汁酸你排走咗，你身體又要攞啲新嘅膽固醇出嚟去即係做新嘅膽汁酸，即係唔 recycle 到啊！即係佢 pass 即係排走咗一啲膽固醇咧。排走咗其實有膽固醇嘅膽汁酸啦，咁你唔能夠 recycle 啲膽固醇去用啊，咁所以咧你咪好似一個好健康嘅循環系統咁樣咯嚇。咁呢個最簡單嘅一個原理咯。咁呢個係水溶性纖維啊嚇。咁鉛華藜麥有冇幫助？咁藜麥其實係一種種子嚟嘅，唔係穀嚟嘅，其實都會有啲幫助。其實咧降膽固醇食物真係好多嘅，你哋睇呢啲咧好多其實都可以降膽固醇嘅。只不過咧又係嗰句啦，你唔能夠單靠一樣嘢你就可能達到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咯，你要夾埋好多嘢咯嚇。係因為膽固醇大部分都係身體產生，想知道降膽固醇嘅原理係點樣樣？OK，係膽固醇係即係70%係身體自己做嘅本身嚇，咁所以其實頭先咪講咯，其實因為你身體要用膽固醇去製造嗰個膽汁酸噶嘛嚇。每一日咧，其實每日嘅早餐咧用麥皮係加少許嘅奶粉，會唔會有用？可以嚇，呢個可以做啊嚇。哦，OK，多謝阿 Jim 嘅Super Chat 啊，OK，多謝你。咁呢個麥皮咧，其實大家即係可以加豆漿啦，其實我覺得更加好咯，係豆漿或者頭先講燕麥奶啊，燕麥奶佢裏邊，如果你揾到一隻係冇乜糖嘅，咁都係可以用咯。OK。
OK，咁啊，我今日咧就分享就到呢一度，咁啊睇多我哋等多幾分鐘有冇啲問題仲入緊嚟啊？咁啊有陣時咧，我唔知大家嘅問題入咗已經收咗線，我等多幾分鐘啦嚇。嗯，係係。其實你好難咁樣計嘅，要睇翻你邊一隻嗱。呢啲其實咧因為每一種食物咧，譬如你話，如果你話燕麥嚟講就好清晰啦，其實咧係講緊3克嘅燕麥水溶纖維。但係咧，你平時嗰啲咧，其實你要夾埋咪咁講，蔬菜同埋水果基本上係大概係有5份咯，起碼嚇，即係起碼2份至3份生果之後，再加埋2份至3份嘅蔬菜咯嚇。蔬菜其實係講緊半杯煮熟咗就係半杯至即係半杯為之1份咯。咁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咧，即係你其實因為呢個唔 practical，所以其實我哋好難話講哦，你要計水溶性纖維幾多。如果我淨係計燕麥咧，我就講得到。但係如果你所有唔同嘅即係食物夾埋埋咧，其實係好難講到話俾你聽係要幾多水溶性纖維。但係我哋講緊咧基本上每個人咧每日都係需要即係纖維總纖維其實係而家講緊起碼要25克咁樣樣㗎。咁你25克咁，其實你起碼1/3至一半係水溶性纖維，其實都係好合理咯嚇。咁你一個蘋果咁，其實裏邊大概2克至3克嘅水溶性纖維咯嚇。所以你如果 practical 啲咧，其實咧最好咧就係每日咧就係兩份嘅水果之後咧，再加起碼即係6至8兩嘅蔬菜，即係相等於2碗嘅蔬菜咯嚇。其實呢個係最簡單嘅，你降膽固醇乜嘢即係。即係你諗有啲咩即係令你膽固醇之高之餘，你要減少啦。但係咧，你其實最好咧就係首先食咗足夠嘅蔬菜同埋水果咯。OK 嚇，咁燕麥片又話對血糖唔好，其實應唔應該食？嗱，我咧淨係推介嘅咧嘅燕麥片咧係無糖嘅燕麥片。咁你自己要整啲甜嘅，你可以落少少天然嘅代糖。咁我有啲影片介紹天然代糖，大家去睇。咁就唔影響你血糖嘅。咁但係無糖燕麥片咯，其實。如果你係市面上好多係加咗糖，咁當然對燕麥係唔好啦。但係如果你係講緊你嗰一餐食早餐你唔食麵包啦，你食咗一碗麥皮，咁大概嗰個份量大概3至4湯羹咁樣嘅份量啦。其實係對你血糖好嘅，唔係唔好嘅，因為佢有纖維可以幫你個血糖唔會升得咁快嘅，即係好過你食白粥咯。即係舉個例，白粥啊，嘣一聲血糖好高㗎啦，但係你燕麥片慢慢升咁樣咯。OK，咁啊，大家有咩問題咧就請問埋佢啦。咁咧我就想即係我驚我得又太快收線啫。OK，日日飲豆漿會唔會令個腎唔好啊？我又未睇到有一個研究係話唔能夠即係日日飲豆漿。豆漿基本上係一種蛋白質嘅飲品嚟啫嘛。咁如果你本身腎功能係正常，應該冇影響㗎嚇。多謝你啊，係啊，係啊，Carol 啊，你歡迎大家多啲嚟睇直播啦。咁我哋其實亦都可以多啲交流下嘛。其實你一杯豆漿嘅蛋白質其實其實影響腎嘅食物咧，其實就係鹽分嘅食物同埋蛋白質嘅食物。OK，呢啲都係即係如果你食得太多咧，個腎負荷會大啲嘅。飲豆漿冇錯，佢有啲蛋白質，但係同你飲一杯奶係一樣咯，佢唔會話特別高蛋白質過奶咯，差唔多兩者一樣嘅啫。咁你如果係飲無糖嘅豆漿，亦都唔係話好高鈉質嘅嘢咯嚇。OK，你係意思係燕麥片嘅升糖指數？燕麥片嘅升糖指數係屬於穀類之中比較低嘅喎。係啊，因為佢係高纖啊嘛嚇。咁佢會低過譬如即係當然會低過白米啊，低過白麵包啊咁嗰啲咯嚇。咁會低過所有嗰啲即係精製麥片啊嗰啲咯嚇嚇。粟米片啊，可以。其實黃金奶係唔係一定要用豆漿㗎？其實可以用
唔係，黃金奶唔係一定要用奶，sorry，黃金奶係可以用豆漿，你可以用呢個杏仁飲品都得㗎，係啊。其實黃金奶咧最主要咧係你要有少少脂肪喺裏邊啫。豆漿其實都有少少脂肪嘅，因為有脂肪嚟幫你吸收到裏邊嗰啲即係姜黃素啊嘛。係啊，咁你唔係用脫脂奶去整黃金奶就得㗎啦。你 check 下個 label 咧，佢裏邊有冇啲脂肪喺度咯嚇，少少就得㗎啦。OK 嚇，OK 咁啊，多謝大家啦。好開心今日咧就見到大家啦。咁咧就如果大家有咩題目想知道嘅話咧，就歡迎你留言話我知啊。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咧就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啦。OK，多謝晒，拜拜。